而家咧喺日本嘅電電城啊！如果今次咧爆到一張好卡，會唔會真係賺到張機票翻嚟呢？我身邊嘅朋友咧都好中意抽卡啦、抽一番賞啦、抽埋福袋啊！今次我嚟到大阪咧都唔執輸，為咗嘅公仔同埋抽一番賞。見到咁嘅狀況，我又唔繼續抽㗎，第5次即係2000嘅，我要帶佢翻屋企啊！咁我又勾住咗啊！抄底先 ，2 落嚟，I， 我哋而家去買卡 ，Yoo-hoo！ 我哋嚟到日本橋呢邊嘅電電街，我哋而家咧諗住嚟呢度咧睇下有冇啲 Pokemon 卡啊！嚟到日本橋，梗係要睇下而家啲卡嘅市況啦。哇！睇下啲卡咧，幾百yen、幾千yen就有交易噶啦，買嚟儲下都幾開心喎！我哋再去第二度睇下先，呢棟咧係最多人啦，同埋最大嘅，咩都有得睇啊，咩都有得買咁啊！前面又有福袋，嗰度都似卡啦，呢啲係中古。我哋嚟到頂樓呢層啦，呢層咧全部都係賣卡嘅。一上落嚟咧就見到部抽卡機，前面呢個 Pokemon 卡喎，4萬yen喎呢一張卡，呢啲8萬yen喎呢啲卡。呢幾張都幾貴，價錢實在太貴啦，想買但係買唔落手。對翻個紙4000幾蚊一張，而家啲 Pokemon 卡咧真係變咗紙上黃金啊，貴到離晒地。最後咧，我決定買盒 M2A 抽下，睇下有冇機會中大獎，唔使下下用幾萬yen咁樣買卡。嚟買卡啊！買咗呢一盒 M2A 啊，唔知會唔會贏翻張機票翻嚟呢？呢盒 M2A 又唔捨得開住，我哋而家咧去睇下啲散卡買，見到幾款散卡咧都已經售罄。後尾我哋去到 Pokemon Center， 呢個係日本最強手信啊！而家500yen一包喺 Pokemon Center 嗰度買到啊！呢個係最新嘅 M2A 啊！我哋而家即場開一包先。等我哋一齊即場刷啊！而家會。哦，呢張拗拗，哦，完咗咯，得呢一張。第一包咧開咗得一張拗拗啫，價值10蚊雞。呢沓卡買翻嚟500yen，收到價值10蚊嘅卡。好啦，我哋抽完線下嘅卡啦，不如我哋抽下線上嘅卡啦。頭先咧爆卡嘅過程咧真係幾過癮嘅，不過講真咧，今次咧係因為見到咧大阪嘅酒店降價啦，咁所以我先至 book 機票酒店過嚟嘅啫。如果大家咧特登飛嚟大阪啦，又要周圍撲呢一盒卡嘅話咧，仲要食炒價咧，成本都真係幾高嘅。最近咧發現身邊嘅朋友咧開始玩一種新嘅模式，如果咧想喺屋企咧開抽過癮，或者咧想抽一番賞，咁點算好呢？單單就係呢個 app 啦。今次咧多謝銀河潮賞嘅邀請啦，俾我認識到咧原來線上咧都可以將我哋頭先喺大阪玩嘅所有嘢咧一次過咧喺線上抽啊！只有 Pokemon 卡啦，同埋咧頭先我哋喺 Pokemon Center 咧見到嗰啲抽一番賞啦，或者咧一啲盲盒咧都有得抽嘅。我戴翻個頭盔先，無論線上抽卡啦，或者係實體卡啊，或者一番賞咧，都真係幾爽嘅抽得。但係咧，我都要提提大家啦，唔好過度沉迷啦，量力而為，當係一種娛樂咁樣嘅啫。我見到呢有3個玩法嘅，有 hash 賞啦、一番賞啦，同埋歡樂派對。我見到呢個頁面咧有好多唔同嘅 Pokemon 啦，有咒術回戰啦、進擊巨人啦。仲有 NBA 球星都有得抽嘅喎，不如我哋試下10抽 Pokemon 睇下點樣先。我見到咧有日版嘅 PSA 10啊，不如我哋試下抽10抽先。10抽見到中咗 B 獎土狼犬，我哋試下再抽多次先。再一次10抽咧，我哋見到10抽咧，我哋抽到 A 獎啊！唔知係咪真係手氣咁好咧？抽2次咧，440蚊已經中咗 A 獎，呢張 PSA 係價值1962蚊。好，我哋翻轉頭啦。好啦，我哋試下抽第二啲先。我哋試下抽刺卡哇。哦，10抽今次全部都係 C。見到有咒術回戰，咒術回戰我都中意嘅。試下10抽中咗個 B 賞啊！想抽多啲嘢俾大家睇下。因為咧我抽嘅嘢咧，大家咧都有機會咧可以拎到呢個獎品噶。今日係第2日啦，因為咧尋晚咧太晏翻到酒店啦，所以咧我都未抽到咩賞品俾大家啦。我今日咧繼續抽賞品俾大家。我哋 hash 賞咧抽多次日版嘅 Pokemon 先，見到啲卡都好吸引。我哋抽10抽先，都未有。中獎啦！
中咗啲咩呢？我哋中咗米莫莎，參考價值係654蚊嘅，咁其實都好容易抽到喎，我抽咗2次啫喎。我哋抽咗2次嘅10抽，總共用咗370蚊，獲得 PSA 米莫莎654蚊。我哋試下抽似卡哇先，會抽到啲咩 SP 公仔呢？一抽，我哋試下抽10抽，中獎喎！中咗呢隻應援兔兔，今次我哋抽咗2次10抽，用咗80蚊，獲得162蚊嘅兔兔。我哋不如試下抽進擊的巨人啦！進擊的巨人呢，見到啲 SP 相都幾靚，同埋見到有啲 figure 喎。我哋試下抽10抽先，唔中，未中，中咗啦！中咗啲咩呢？我哋中咗呢個艾倫嘅 figure。我哋中咗艾倫嘅 figure， 見到都幾靚嗰啲 figure， 我哋再抽先，再抽，咦，我哋抽到 A 相，呢兩隻 figure 咧都唔錯啊，咁我哋咧就唔繼續抽 SP 相啦，都攞咗佢2隻 figure 啦。今次我哋抽到4抽，共440蚊，今次獲得賞品嘅參考價值合共1628蚊。我哋試下抽呢個比卡超夢幻之旅啊，見到啲 SP 相都幾吸引。見到係啲公仔啊，同埋一啲玩具吊飾，試下抽18先，唔中，我哋再抽都未中，中獎啦 SP 相，中咗火衣布，價值係300蚊嘅火衣布。銀河潮相嘅無限相中咧有個保底機制嘅，如果真係好黑仔咧，乜都抽唔到嘅話咧，每250抽咧就必定得到 SP 相噶啦。我哋而家試下抽蠟筆小新。我哋中咗 A 相，再抽一次，咁快中咗 SP 相咯喎！我哋中咗呢個盲盒啊，一個蠟筆小新嘅盲盒。我哋再抽其他 Sanrio 都幾得意喎，幾可愛。我希望抽到長腿 Hello Kitty 俾大家，長腿 Hello Kitty 咧，我自己都好中意。我哋抽10發，第2下就已經中咗啦，中咗一個盲盒。想抽長腿 Hello Kitty 喎，再抽多一次先，都未中。中獎啦又，好得意啊！呢一個天使系列紅寶寶，我哋抽埋1番相啦。我哋尋晚咧都未抽1番相嘅，因為太晏啦。而家咧真係隨時隨地咧抽到1番相。我哋抽咩好呢？我見到有日版嘅七龍珠啦，有 Mario 啦，仲有蠟筆小新。日版嘅 Pokemon 有啲咩抽呢？日版嘅 Pokemon 俾人抽到一個，即係暫時。而家試下抽10抽先，要加入列隊。我哋抽10抽 A 相，哇！中咗呢個緊鬼毛公仔啊！咁快第1下就已經中咗啦。亂馬2分1先，亂馬2分1咧都幾得意喎啲公仔 figure。呢隻黑豬啊，呢隻黑豬好得意，我想抽黑豬，抽10抽。10抽我哋抽到呢一啲相品，抽唔到黑豬喎，再抽一次先，抽黑豬都未抽到黑豬，我哋都係唔抽住啦。我哋試下抽埋遊戲王先，哇 A 相啊，抽到遊戲王，一抽就抽到 A 相啦。我哋而家玩埋歡樂派對先。我見到咧歡樂派對咧有 Pokemon 啦，有任天堂啦，同埋咧嗱 Boo。我自己中意玩 Pokemon 嘅，我哋試下 Pokemon。我要揀皮卡超，對碰1次、第2次、第3次、第4、第5次、第6次。我哋仲有喎，第7次碰咗7次，7次咧係 C 相。第7次咧係 C 相，如果大家咧抽到嘅相品咧都會寄翻香港俾你哋嘅，或者咧大家咧見到背包入邊嘅相品咧唔係咁中意啦，可以兌換翻點數嘅，可以再抽過啦，或者係咧用呢啲點數咧兌換翻你哋中意嘅相品。但係咧我都要提提大家啦，呢一種咧始終就係一種娛樂嚟嘅，千祈咧唔好過度沉迷，同埋咧要量力而為啊！而家你抽到咁多樣相品啦，之前咧同大家都有提及過咧，我抽嘅相品咧大家都有機會獲得嘅。咁咧銀河潮相嗰邊咧就揀選咗幾樣嘅相品出嚟咧，俾大家抽獎。分
分別咧係有進擊的巨人嘅冰杖啦，價值係1308蚊啦。仲有日版嘅米莫莎嘅 SRPSA 10嘅卡啦，係價值654蚊嘅。仲有 Jellycat 嘅小豬公仔，價值係260蚊嘅。仲有咒術迴戰嘅 figure 公仔係208蚊。仲有 PopMart 嘅甜夢抱抱系列嘅盲盒，仲有10位嘅星光幣20蚊嘅。如果想得到以上嘅賞品呢，大家只需要喺銀河潮賞 App 嘅互動界面入邊呢，就可以見到你哋嘅福利屋啦。輸入2026，7日後呢就會公開得獎噶啦。如果獲獎呢，就會自動呢入咗粉絲背包入邊啦。你哋可以揀選自己發貨啊，或者係分解做成點數。只要大家咧喺我呢條影片留言啦，留言一齊抽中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讚好呢條影片，大家咧就會有機會獲得 Sanrio 天使小熊系列糖膠念掛件，價值係208蚊㗎。大家記住要同時訂閱我嘅頻道，我先會可以抽到你㗎。到時咧都係7日後咧，我喺呢個留言區入邊咧揀選邊一位嘅幸運兒啦。到時我會喺你嘅留言嗰度咧回覆你中獎㗎啦。到時喺 DM 嗰度咧，你俾個地址我咧，咁就由銀河潮賞咧發貨俾大家。好啦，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